佢就係郭郭，參賽角色就係索拉卡，嚟自英雄聯盟。咁啊，人稱啦眾星之子嘅索拉卡，咁啊為咗拯救凡人而自願放棄當神啊！咁啊降臨大地，成為偉大嘅守護者。佢擁有啦同夜空星神溝通嘅神秘能力。喺戰場上面啦，一向佢都係無私咁消耗自己生命力嚟召喚璀璨星光，為受傷嘅隊友啦提供治愈同埋救贖嘅。咁啊，同時咧都希望能夠施放沉默魔法嚟壓制敵人，係慈愛、奉獻以及希望嘅至高象徵。咁啊喺呢一刻佢哋準備嘅當中啦，係啦，我哋都呼籲大家可以嚟到我哋主舞台呢一度一齊啦，見證住我哋元氣壽司冠名贊助動漫 cosplay 大賽2026嘅精彩賽事啊！咁啊，留意住我哋今日啦有比賽，聽日都有呢一個比賽項目，而且啦仲會有個頒獎禮添。好，睇嚟啦，舞台上面準備得七七八八啦。喺呢一刻，我哋就準備將個舞台交俾啦，係我哋嘅6號 cosplayer 郭郭為我哋演繹英雄聯盟入邊嘅索拉卡。呢個係一個關於星光守護者尋回記憶嘅故事。拉克斯，你又帶我嚟星光咖啡廳嘅，係咪又有星光守護者嘅嘢想同我分享啊？梗係啦！今次想同你分享薩亞同瑞空嘅故事。呢個故事我已經聽你講咗好多次啦。薩亞同瑞空原本係亞尼小隊嘅成員，4日討伐尤伊嘅時候被擊敗，一齊墮落。咁你今次有冇諗起啲咩啊？點解你每次都會咁樣問我？唉，如果你冇印象就算啦。雅尼都講過唔可以夾硬嚟。哎呀，佢個空心物包落垃圾啦！索拉卡，你留喺呢一度唔好離開。原來拉克斯一直同對方冇俾佢高掛唔知道。小心啊！我好想可以幫佢。假如我都係星光守護者嘅話，索拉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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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記翻起啦，原來我曾經都係星光守護者，因為受到失去隊友嘅刺激而失憶，我唔可以再令呢個悲劇發生。始源之星，請賜我力量，乘星光之靈，我會照亮所有黑暗。Thank you， 我哋俾熱烈掌聲，郭郭為我哋演繹咗英雄聯盟入邊嘅索拉卡。